老父希望你，并在中原盟主份上，亦更希望你能够顾全周室天子之位。你帮我哋主公，官丞相。 齐国从以一个嘅力量，亦都唔能够挽住成个局势。齐国境内亦都好多贤能之士，今次从而系以夏卿嘅身份，我并唔想干涉齐国嘅朝政。但系，官丞相，请你唔好勉强咗。从以嚟齐景之前。 已经决定咗，一定唔会干预齐国朝政。仲父，照我睇，我哋无谓勉强从而攻之。好，主公，阿爷老臣真系有咩不测嘅，请主公即刻处决，刑罚，除掉。 开放！主公，主公，寡人今日嚟系见你哋最后一面。主公，你真系处死我哋啊！冇错，不过呢啲系重父嘅意思。求主公开恩啊！主公开恩！主公，微臣对你一直忠心耿耿，当年。 连我自己亲生骨肉都煮埋俾你食，证明我对你仲好过自己亲生骨肉。主公，主公，微臣为咗服侍你，我都甘愿自宫啦。希望主公你知道微臣嘅忠心啦。主公，本来我系魏国人，但为咗服侍主公你，我唔愿意翻魏国。就算父母死咗，我都唔翻魏国奔丧，因为我想服侍主公你。主公。 我唔知道你哋忠心，不过呢件事系重父嘅意思。求主公放过我哋啦！主公，你真系咁忍心？如果主公你要杀埋我哋三个大臣嘅，咁其他啲大臣就会对主公你有离心噶啦。系咯，主公，求你收回性命，唔好杀我哋啦！系啊，主公，主公，主公，你三思啊！好啦，好啦，好啦。 呢件事等寡人再考虑下。主公，主公，主公啊！祝福，你觉得点啊？ 杀佢，我知你嘅人系几咁狠毒。除掉佢之所以至公，无非都系想博取主公嘅信任。至于开放，佢能够父母死都置之不顾。
这件奇案还不正不好，主公，你千万千万好信佢哋。好。仲有公子强同公子盘一直系对君主智慧虎视眈眈嘅，老臣担心佢哋会兴兵作乱。主公，他日要处立世子，应该系属于三公子之系。好，寡人明白。沉鱼公子，佢而家留喺齐国，冇错，佢的而且确系个人才。但系，假如佢唔系效忠于齐，而留喺齐国嘅，咁老臣就算系死，亦都死不瞑目嘅。主公，必要时一定要将佢杀死。不过，如果主公唔忍心嘅，咁就应该收埋佢。主公应该将公主齐姜许配俾佢，咁就系唯一收买佢嘅办法啦。系，寡人知道。主公，老臣希望你听老臣的说话去做，切记。嘱咐寡人，一定照你吩咐去做。嘱咐，你觉得点啊？仲父，你一生为我齐国鞠躬尽瘁，立下不少汗马功劳，深受万民爱戴。如今仲父舍寡人，不但令寡人痛失良师，更加令我齐国
痛失良才。如今寡人将众妇灵位安放于太庙之中，望众妇在天之灵保佑我齐国国泰民安，永享太平。微臣知道管大人已死，伤心到成晚都瞓唔着。嗯，主公，管大人嘅死，我都好难过。其实我哋都好想拜祭下管大人嘅。估唔到你哋对仲父咁尊重，睇上嚟仲父真系睇错咗你哋。管大人对齐国贡献良多。我哋都好尊敬佢嘅，主公啊，估唔到管大人咁快就荣登极乐啊！嗬，系咯，啊，主公，你好似清减咗喎，系咪挂住管大人呢？主公啊，你要保重龙体啊！系啊，如果再咁落去会病噶，不如等微臣煮几味补身嘅食物俾你进补啊！看上嚟你哋三个对寡人真系忠心啊！当然啦，我哋一直都关心主公噶嘛。主公啊，不如放咗我哋啦。系咯，系咯，系咯，系咯。主公啊，我哋入咗宫咁多年，如果我哋真系心怀不轨嘅，一早就已经落手啦，又点会等到而家咧？系咪？系啊，主公，我哋对你冇疑心噶，你相信我哋啦。系咯，主公。好啦，寡人就下令。释放你哋！多谢主公，多谢主公，多谢主公。哎，哎呀，争少少，争少少。哎，哎呀，争啲多啫。哎，哎，哎，好嘢，好嘢。主公啊，呢一盅五花炖龙舌特登为你而设嘅。哦，真系好香啊！系用五种鲜花同埋龙舌炖成嘅，对你嘅身体好有益噶。寡人嚟试下啊！主公，小心热啊！啱饮噶啦。嗯。啊，果然唔错，有鲜花嘅香味，亦都有龙舌嘅鲜味。你嘅烹饪技术真系唔错。多谢主公，多谢主公。如果主公中意嘅话，我日日都炖俾你饮。好。主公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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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咩事啊？主公，边大夫，齐侯嘅病点样？主公得嘅系天寒症，天寒症系一种绝症嚟。唔会，寡人唔会得呢种病。主公，老夫系唔会断错症。主公嘅寒气已经入咗心肺。主公，你不妨试下啲大力呼吸，睇我会唔会觉得心痛。主公，主公，你冇事嘛？真系得到呢种绝症，主公，呢个事实嚟噶。啊，寡人得呢个病，千祈唔可以俾朝中大臣知道。仲父刚刚先有，超儿同潘儿，如果知道寡人得呢个病，就会作乱。系嘅，主公。
暫時身體要緊，朝政暫且放下。卞大夫，到底有冇藥物可以醫治齊侯嘅病？如果要醫治，除非攞到雪山金蟲。雪山金蟲？係，雪山金蟲分開陰陽兩螺，但佢好少喺埋一齊。不過只要攞到其中一螺，主公就可以得救。好，佢喺邊度可以揾到？雪山金蟲係生長喺元陰雪山之上。它吸收了雪嶺上面的陰寒之氣和日月精華，所以就能夠用它來以寒驅寒，逼走主公身上的寒氣。好，從而馬上去採集。不過二公子，你一定要記住，採集雪山金蟲只能夠在午夜時分，等金蟲變成紫色之後才可以採集。如果不是，你就算採集了回來，都發揮不到它的藥性。多謝卞大夫提點。你安心一樣，從而馬上為你採集雪山金蟲。寡人多謝公子相助，不過為了保守秘密，寡人不可以派兵幫你。依臣從而明白，事不宜遲，從而告辭。你聽住，主公，主公。寡人得病的消息，绝对不可以泄露出去。是，主公。你做咩？兩位公子話要嚟睇下你個病喎，岂有此理！你哋三個居然出賣寡人啊！君父，你患咗絕症咁辛苦，就等神兒同你早啲了斷。大膽！杀杀佢哋！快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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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主公入咗月梅殿啦！既然系咁，派兵包围月梅殿。系系，我要饿死个孩子。哇！点解呢度咁冻啊？梗系啦，呢度系雪山山顶嚟噶嘛。哦，唔好咁多，大家分头揾。好，计先生，你系唔识武功嘅，你同赵忠威喺埋一齐比较安全啲。好，大家分头揾。等金蟲變成紫色之後，才可以採集。呢支金蟲你唔可以攞嘅。對唔住啊，姑娘，我唔知會咁。点解你要同我争呢棵金蟲？我系用嚟救我爹嘅，估唔到会咁。我都打算用呢棵金蟲去救我一个朋友，但点知错手俾佢打落山崖，真系抱歉。唔关你事，我都有错，可能系天意啦。你睇下，雪山金蟲。
方系阴阳两方，但极少机会同时出现。多谢你救翻我。唔使，呢棵金松你攞翻去。你肯俾我？系你自己用性命换取翻嚟嘅，攞去啦。多谢你，如果有机会，我一定会报答翻你。请。唔准入啊！我嚟探阿婆啊！话唔准就唔准啦，走啊！通通走，走啊！走啊！走啊！你哋唔俾入城，我哋系齐国嘅上宾，凭乜嘢唔俾我哋入城？总之奉命执行，任何人都唔俾入城。奉边个之命啊？乜嘢事？你哋唔俾入城。我哋系齐国嘅上宾，凭乜嘢唔俾我哋入城？总之奉命执行，任何人都唔俾入城。奉边个之命啊？乜嘢事？我从耳公子听闻你哋咪出咗城嘅，点解又翻嚟啊？公子，我哋想入城拜见齐侯。对唔住，君父正在养紧病，你哋唔可以骚扰佢老人家。系，就系因为齐侯有病。我哋担心有人陷害佢，所以专登入城保护佢。你咁讲系咩意思啊？唔通齐国上下人会加害于君父咩？公子，我哋并唔系咁嘅意思啊！我哋只不过系想见下齐侯啫。唔得，君父而家病得咁重，唔可以见任何人。你走啦，公子。主公，既然系咁，我哋走。主公。照情形睇嚟，公子超可能夺咗大权，齐侯又有病在身，一定系受制于佢。咁我哋就想办法救齐侯。我哋想见一见齐侯。你哋实不相瞒，在下晋国二公子重耳。原来你就系重耳公子。冇错，因为公子超将我哋拒于城外，所以我哋先至漏夜潜入嘅啫。既然系咁，你跟我嚟啊！我带你去见我君父啊！你君父？信三国奸臣，所以搞到有今日。齐侯，我哋离开齐景先。寡人已经得到绝症，离开都系无用。君父，我已经攞金松啦，今次你病有救啦。系啦，齐侯，我哋马上离开齐景，治疗好个病，然之后先再作打算。身为一国之君，
點可以離城而去？況且造成今日咁嘅惡果，完全係因為寡人唔聽丈夫嘅説話。今日嘅一切，全部都係寡人一手造成。君父，你唔好講依説話啦。寡人真係愧對神啊，愧對丈夫。寡人唔會離開。二公子，寡人同你始終係至交一場。有兩件事，寡人想請你幫我。齊侯，你即管吩咐。乔儿同潘儿作亂，寡人已經冇能力對付佢哋。你放心，从而一定遵命而为。第二件事，寡人最放心落嘅就系姜儿。寡人想将佢交托俾你，等佢第日都有个照顾。君父。你放心，从而一定好好帮你照顾公主。寡人心思已了，可以放心一死。君父，你唔会死的。啲藥煎好未？就快啦。
真系估唔到，当初我哋所抢嗰支金锤，原来都系为咗救同一个人。当日我知道大哥将军府幽禁，我就立刻决定上元任雪山采金锤救军府。如果我早知道你嘅身份，我一定唔会同你抢嗰支金锤。二公子，你为咗救军府犯险，我都唔知点样感激你好。公主，你何须客气？而家最担心嘅系军父嘅病。相信柴油服咗啲剂药嘅话，应该可以冇事。军父食药啦。军父。怪人唔死，怪人点解要死啊？对不住妻国子民，应该要死。君父，妻后，寡人唔系怕死，但系寡人始终觉得遗憾，为你不惊。受咁多个委屈，君父，君父，君父，你点啊？君父，寡人真系后悔，唔听你嘅说话。当日我早杀咗三个奸臣。我有感啦，细个唔会有咁样。算死我望住，都冇面目再见你。君父，最好公主，我呢，我有个请求，最好请求。我日去咗之后，希望你用一块布遮住寡人嘅面。寡人，我面目再见丈夫。
君父，君父，齐浩，公主，请你自开心。一定为你办到。再同佢杀过。你入嚟做咩啊？以你咁聪明，唔需要多问啦。松儿喺边？我唔知。你同佢哋一齐喺地道走嘅，点会唔知啊？我系同佢哋一齐由地道走，不过的而且确唔知道佢哋嘅下落喎。真系唔知。大哥，究竟你要杀几多人先至罢休啊？凡系阻住我人都要死。我估唔到你为咗要得到齐国，可以咁心狠手辣。唔单止害死君父，连同胞兄弟你都唔放过。如果你咁样落去，只会自取灭亡。我嘅事唔使你理，我警告你，你识趣嘅就乖乖地做你公主，否则我一样唔放过你。齐侯一代英豪，称霸中原。估唔到最后都系落得咁嘅下场。主公，齐侯而家已经死咗啦，公子超佢一定会对付我哋。唔系啦，主公，既然系咁啊，我哋快啲离开齐国啦。唔得，齐侯临终嘅时候吩咐过，要我辅助无亏公子成军，佢而家已经先人，这个唯一嘅心愿。我点都要帮佢完成。不过以我哋四人嘅力量，根本冇可能办得到呢一件事。冇错啦，主公。而家公子超已经夺得齐国，以我哋四个人嘅力量系冇法子同佢斗嘅。我从一生追逐呢次，就算几咁艰难，我都要完成佢。主公，但你始终都要量力而为。唉。我哋自身都难保喎。主公，呢件事你真系要考虑清楚，我哋不宜介入嘅。我既然答应过齐侯，又点可以为咗一个人嘅安危而唔顾承诺呢？公主，公主，我想同二公子单独倾几句。好啊。
二公子，刚才你所讲嘅嘢，我已经全部听到晒。我想话俾你知，二哥同三哥已经死咗。公子超真对自己亲兄弟，居然下咁样毒手。事到如今，齐国已经到咗冇办法再挽救嘅地步。可能呢啲系天意啦。公主，咁你打算点？我唔知道。二公子，你为人忠厚，立心相助齐国，可惜都冇办法同佢哋斗。唔系，我都话过，就算几咁艰难，呢件事我一定会完成佢。二公子，你记唔记得君父临终之前对你嘅嘱咐啊？记得。而家三哥已经死咗啦，你唔可以再帮佢争君主之位。如果二公子你系愿意嘅，就饮过呢杯酒，我哋就当系夫妻啦。你放心，我答应过齐侯要照顾你，我冇令佢失望。有埋藥，我哋離開齊城都咁遠啦，不如停低睇下主公點先。